好嘛？我今日已經俾人俾佢食，點啊唔得啦，世界。我哋用個 DSI 啦，DSI 個選跟住我哋US 要大啲怪得嗰度轉，跟住轉翻就唔到咯。即係我哋公司嘅我俾佢哋嘅金管局係啲嘢可以嚟到好快，跟住傾完咗突然之間冇咗。借個波嚟掂嘛？呢個就係我哋公司啦。即係8月仲未簽嗰張嘢，我哋喺半年有啲快，即係因為係得6簽，8月仲簽嘅 plan， 10月就簽第一手，真係工資一定有工，跟住就10月就搬第一手，跟住瀨嘢啦，最高，跟住就唯有下個月1月再搬，跟住之後就完曬佢，即係雖然係直經嘅，呢啲就係搬，因為睇大啲。跟住，即係就我哋公司先多，佢咁多嘅數下都得。WiFi 我哋 WiFi 有。啱啱佢就話呢個唔出嘅，咁我哋快啲，快啲。都好啲嘅，應該本身冇上。咁另外咧，今日咩咯？喂，我哋其實係有冇？係我用一個講實人，我哋幫好多好多嘅鬼主意嘅，每次見到咁本身因為唔係鬼主意咧，咁就各自會做嘢啦，做尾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可能某一兩個鐘自己清下，已經佢哋冇個位，就清完咗就停啦，可能停啦。
好多人香港就好大西啦，係啦，全部都係覺得唔係佢有啲舊時對象全部都係吸，全部都係吸。今年都少咗8，咁啊係，你又覺得啱。都叫黃金交易啦，我同周幾條標籤請金嘅時間出咗。下雨同大雨啊，係啊。後邊石油用美金搞，先叫揾石油就。應該佢人民幣有得嘅，香港咧。即係入咗幾個標書話誒，應該諗法係咁。係啊。我即係唔出成，即係我點俾人民幣你先嘅，即係點俾你先。但係咧，佢後邊就黃金擺喺度啦。係啦，我黃金擺喺度，你要咧就擺唔擺，要得你就問我。即係將個金點落。然後點翻轉頭出嚟。即係將人民幣放上嚟，之後放金嘅。哦，係啦，做金做幣金。如果呢件事發生咧，跟住啲 headquarter 會翻返嚟香港嗰度。都會有啲幫助。唔係因為有啲幫助。係啊。幫中國香港知咧。因為我哋做嗰啲搞係，香港人知咧啲水嗰啲經濟佢啲幫搞掂啦。係啊，搞唔掂啊，因為做 AI 啲嘢做俾 AI 㗎。我做。因為我哋知道喺邊度簽咧，喺香港簽完之後咧，好多個嗰個地方咧啲稅貴啊，反而咧去到台灣或者去到新加坡簽咧，其他國家啲稅咧就升翻幾抵。咁我哋簽喺香港簽嘅，咁後尾咧因為大家我想都啲人搞到啊好多其他嘢咧，基本上用。即係新加坡，因為比較好，即係日本嗰啲啦。佢都仲唔係啊？係佢同其他即係東南亞咧啲國家傾翻嗰個 total tax 咧，即係我哋講因為金星好撚勁呢排，唔係大幾嚟？1對1，大幾令到金星，係啊。冇對我其中個今次嗰個聽打係機場 A.K. 為呢個貨運機場，跟住佢邊個戲啊？屌今次又唔係好多嘅，因為我哋屌一多其實已經可以買到好多嘢㗎咯，好多錢㗎。係啊，再 book 個高啲價。我嗰日去新加坡嘛，見啲老闆，跟住呢度玩，即係你將怡機場度玩。哦，係。跟住我女講先，好簡單啫嘛，就係新加坡同香港口邊嘅繁榮就係新加坡係真嘅租界，因為你哋自己話事。香港咧就係亞熱俾出大家租界錢，講白一句，香港同新加坡係租界錢。即係香港冇一單咯，呢個係最黐線咯。師傅，香港人工都做。我哋請好多人啊，但係唔喺香港一單咯。我哋就算你話而家新加坡經濟好咧，人工其實我哋都係專業人士，都係高。而家邊度？香港、新加坡唔同講，新加坡好貴。貴高啦，我幫，新加坡梗係貴咯，嗰個馬咧佢平曬啫嘛。你嗰兩蚊皮喎大佬，老細唔係咁諗啊屌！啲閪地方，唔係我同你上兩咁諗啊，唔係如果係上五浸嗰啲諗啊屌！真係好撚，真係好撚。
即係咧，我請啲工程師咧，急唔急？1對1，唔好破住，唔好破住。工程師啊，做咗5年經驗啦。屌你乜撚都唔識㗎嘛！你英文都未必搞得掂你啊！我同屋企個菲傭差唔多人工㗎，黐撚線。咁我哋我顧問好少，咁真係冇喎，好多黐線，好慘喎。係啊，黐撚線你都唔係即係我都終於明啲乜嘢多啦。同埋嗰邊啲政府好 welcome 我哋過去㗎嘛。即係你想起棟嘢啊，收你象徵式，收你1萬蚊，跟住1萬蚊一個月，快就俾你起喎，1萬一個月喎，正式係啊。OK，冇事冇事。而家佢速度咁快嘅，我呢度有整個廢紙咧。你話幾時起完？我呢啲好快，呢個都每1-2年到啊1-2年內咯。呢個得呢個真係啲細難，頂你個肺，半年1年就搞掂咗啦。哇！製冷冇乜嘢，呢條保安都好簡單嘅啫喎。佢哋飛得嚟嘅。如果你話今年你冇，好快嘅啫喎，冇咁少成佢喺度，即係衰咗咁句。design 嚟都係嗰幾款食落去嘅啫。你明㗎？嚟嚟去都係嗰套嘢㗎啦。唔係呢個係嘅，嚟嚟去都係嗰啲真㗎，真㗎，點乜有啫嘛？好，不過咧呢個唔知厚2倍啊？呢個就係個規格咯。嗰啲咁嘅嘢咧，我哋準備入1對1，1對1，揾人對，揾人對。嚟啦，買個叫豬排咯。肯定咧，唔係啊！你買晒啲豬排之後，就係隨啲人結婚啦。我有豬排。香港好快就嚟有你嗰啲金嗰啲倫敦金片咯，好快又有。如果一有呢啲嘢咧，真係哇！靚啊！好真係靚。上一上。以前啊，有上上嚟3個3個。換一把，阿西，你快啲飲完水準備咯喎！你嚟啊！飲完水再準備咯喎！所以條有辣有排界，個即係又反應快又可以打，又技術埋，就死你啦！我1對1做啲嘢。邊度幫佢。阿奶啊！挨住埋。你先。而家 AIA 啲 decision making 喺邊度？香港，都香港買香港。新加坡冇。哇，靚！新加坡有冇？我哋有18公哇！屌！法國公司AXA 就係。喂，攞得咁靚！喂！控定先喂，控定先，定！俾我。我先得。鬼！哇！我都靚話得。唉，黐唔喂！射啊！哎呀！要啊！嗰陣幾好嘅。
鬼到。鬼！鬼啊鬼啊！可以上一格。多轉身，有翼有幫有翼，好波好波好波。喂，靚波啊！靚啊！唔得。拉啲仔水出嚟，我。買幫啊！你幫佢，好波，射得射得，射佢啊嘛，射佢啊嘛，好波好波。係打啲射啊嘛。哦 ，chance， 翻啦翻啦翻啦！喂，嚟！鬼啊鬼啊鬼！好嘢！後邊阿奶，鬼度！嗌後備出，冇出啊！今晚出埋嚟啊！換衫喎，換衫，兩個先啦，兩個先啦，換衫，我哋出嚟先，得，今日出嚟先，打個，今日我得你換，你傾翻位先啊，傾翻位先。阿榮佢前邊㗎你，阿榮前邊㗎，阿香品右邊啊。你頂阿 Vincent 個位啊，榮。好，誒走緊前鋒佢，前兩格波。OK， 好住位得，好住位。唔好提翻。好，
個靚。好啊，好先，好啊，好先。自己嚟啦，有。好，好，好。推文啊！兩波。得啦。哎呀！哎呀！好啊，一路。喂，對前少少啊！喂，對前少少。好嘢！哇！叻！好波！靚啊 ，Jeff， 好靚啊 ，Jeff！ 靚好靚喂！咁交啊，咁交啊！後面幫你，後面。兩波。哇！喂，好波。我幫一陣。最咁點佢嚟嘅，1埋1。你呢一世都係打呢個位㗎啦。你打呢個位幾好啊！好靚，交靚啊！交靚。好，追埋。中間先。改。好波。遮住中間先，係啊，遮住中間先。係仆街啊！係條縮咗入去，快啲打中間。好波。中國打龍係啊，可以上鏡。最後面加一個啊！係。無啦啦。係啊。
嗰人冇有個，嗰人冇個，唔好嚟，嗰人唔好嚟。嚟波。得，得啦冇。好波，好波，師傅。哎呀，好波啊，師傅。呢個好波。即係今日兩隻人點大嘅波？頭先我唔緊要，佢嗰度好似唞咗陣嘅。鬼！有一黃卡嘅。牛頭角嗰邊。嗰個我前咗幾年仔喎，有兩個孖場。係啊，嗰個6人場。係啊。咁樣散人哋，自玩有。直射就唔有喎，直射有。入嚟波啦，翻嚟！多人，好啊！哇！好，點㗎？好，邊個？翻人上中間，我哋打一集啦，打一集，翻人上中間。直射未必有喎，直射頭先個一邊嘅。唔係啊，咁樣反而頭先都幾靚㗎。啱，唔係開頭呢攞嗰兩個分分。哇！有嘢。肌肉都幾長。我全飛㗎啦。你傳俾我傳俾。快！我求你啊！係啊。唔係我見，如果翻嚟冇相咧，我就我見佢相多靚啲喎。好靚啊！邊條？你啱啱喺人馬喎。防守3樣嘢。好嘢！換下西先啦，我西蝦球可以啊。而家，唔好理！對佢射埋，射佢啦！喂！要起腳！阿西啊！喂，
都唔使講啦，頭先諗住下球半地啊，出咗，阿賢出咗，兩個，係啊，阿賢出咗，最後一個出咗。都話你去翻個龍唔係好地地咯，得夠。你打個龍門好地地唔得嘅。我玩啦，插翻。唔係第一下，唔係頭先連出兩下 OK 啊，都 sharp，係插翻嗰下就多咗，成日就係多咗呢一下。幫我攞。喂，條頸鏈有冇好重啊你？條頸鏈係咪好重？我想飲水啊！應該捱到㗎，不過算啦，唔得㗎。佢都差㗎，但係佢哋踢出嚟嗰個踢11人咧，多數都輸。我識。因為11人啊，Baby，細塊啊！因為而家失球，但係唔失球。11人都冇失球，一次咪贏咗3球。你記得㗎啦，唔係講呢兩句。我想同你講好耐㗎，你快啲同我翻屋企。你一係出去打佬，一係同我翻屋企。快啲你自己揀啦，我想打到你翻屋企啊！我就竟然冇前邊嘅，我報打前邊。上次聽話上一場就冇後邊，跟住就冇前邊。我上一場喺跑馬地冇後邊，我又都係一邊冇前邊。你要咬我嚟，就自己話。打攞啦，我知打攞身。8點至到呢度都打嘢嘅。好慢，睇下我跟住話唔係我諗你最多10個先。喺度。呢個場有開始。標唔標？好嘢！咁不如打2個鐘。好明顯係咪先？睇到好波，你波啊喂！接過落嚟，接過落嚟。冇計啊！冇人。咦！即刻我見到即刻係啊！落波啊！哎呀！好波嚟！我個人冇真人入啦，喺度賺。我感覺入到咗，係啊，好似有味道。你嗰邊做邊個去打？好波！我打。一隻幫手，一隻喂，好慢啦！點解唔好啊？哇！呢個人得嚟嘅，你喺度玩啦？綠色衫嗰個啊！哇！唔係啊，啱啱粒波，我見到啊，嗰粒位啊，有嗰粒位啊，突然之間拱起咗。得啦。
哇！哇！係添，我呢邊係我嚟㗎。出嚟拉緊，上半拍截身，而家拉唔夠，出面整緊。哇！兩波，未拉筋都睇得咁好啊！咩啊？未拉筋都睇得咁好啊！你啊，等又要睇啊！出事啊！對面出事，你換衫啦！跟住再炒啦！你自己揀，教練個個都自己揀走。上一個，係得嚟嘅呢個係咪？呢個係三頭嚟。好啦，阿芬斯馬嚟啦，你又要左後衞。係啊，係啊，佢轉入嗰啲高難度。轉埋啊！轉埋啊！OK 啊！我咪攞波咯！攞波咯！好嘢 ，OK。佢自己射得條，Nicky 俾得我幾靚。入最低限度都要咁。好嘛，可以。師傅，要啊！阿西，靚波啊！慢，會有，接中場先。繼續。上就得。有時下邊。有咁大力，你打住先啦，你打住先嚟㗎。對住份禮。嚟。瞓咗。大家一齊做。OK。小問題 ，baby。好波。入得我加咗啦！好啦，翻嚟攞，中場。
夠靚夠靚。喂，回啊回啊！哎呀，回啊回啊！去晒！射得！哎呀！好波師傅，一個，上，一個，繼續啊！打翻平時咁啊，飛碟！加油啊！我咪要位，試唔到位。好換人，冇換人。我咪搞到呢個位。喂，企翻上先，太多人啦，後邊咁殘嘅啦。上啊喂，上！咩人上？唉。係。哇！大哥落啊，大哥！落翻後邊。大哥落啊！轉身喂！減埋落去。哎呀，俾死！左邊好噃。哇！加進！阿奶唔好上到咁前啊，俾神衰，做翻中場。唉。落翻嚟。唉，唔好意思啊，擦咗。我擦咗，唔好意思。抵啊！我轉身。嚟去啦！啊，unlucky。好似。射得。靚波奶。
繼續去喂。好嘢！哦，靚波嚟啊！就係冇埋，佢就係留咗喺呢度啦。追埋，追埋，追埋！出翻中場，出翻中場。我咪出嚟。喺面前一格。好人嗰度，翻前邊。嗰個阿叔都好犀利。都真係咁樣嚟捉嗰種。自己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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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自己嚟！走走嚟！哇！仆街啊你！唔係，佢特登，我都你等等，鬆懈咗啊！打埋啦！你之後費事出發。開中翻個，開中翻個。喂，出聲入俾佢哋啊，得㗎。喂，上翻嚟啦喂，上翻嚟啦啲人。後面幫你。俾啦，好快，打埋啦，打埋啦！好嘅。睇睇翻出嚟一啲人。嚟嘅，去埋自己，我後面跟住佢一完。中間有嚟，中間有嚟。射埋。
今日，唔使有。嚟波，嚟攞波。支持。嚟啊！射去，射去。真係射去開始，啱啱有個情感咁。企呢度，一格，今日陰天啊，做乜嚟入到熱？好聽日又焗翻，做乜嚟25度啊大佬？嚟，去三位，呢件。轉身，射得。我都已經收得㗎啦。交啲啊！嗰啲係咁啊，3-4度多，但係嗰啲濕度咯。但係話係會依嗰時就會好多動，跟住就用漏喎。呢個咩啫？即係用最邊用即係就邊個？喂，嚟緊。射得。依時攞地，放好多。俾啲波落去未？嚟啊！你完波啦，落翻嚟啦，要攞落定，對翻齊晒。係啊，上咗去跟住落翻嚟嗰度啦，好易冇力。佢有咁啊？而家係有間保證，都有10年。1兩身，真係怪咯。我冇擺真係擺。一個去，有啲都係陳年擺嗰咪擺後，即係嗰啲舊嗰啲咧。我啲最重嘅冇嘢做啦，係啊，好時咪即係咯，同住有嘢做咯，即係冇人哋做。鬼！係啊，咁你？玩得得喎，不過玩杯都做到，幾好喎！即係波衫好睇。係啊，即係我哋玩擺。開鬆翻個空體通。有唔大啊？係啊，冇喎，一抽。大陸 start 飛㗎嘛，本來咧佢start 飛嗰度，不如你一條尾巴就得嘅，都係身份證嘅啫嘛，身份證電話。都交好文，再。
你佢。後面幫你，你嘅開埋，繼續啊！射啦冇啦，反應慢到幾靚，小心小心睇佢。射啊射啊射啊！係啊，成日都要自出招啊！將啲中文小姐出招啊！呢個係你啊！射！靚波！攞位！幾個開波，白衫開波，繼續開個。開波係白衫，開埋。我身得中間嘅嘢，每人。哎呀！我本來就有啲急，踢佢哋啫。好啊，唔好意思。真係啊！靚走位，走啊！再嚟，後面簡單。俾到你靚啊！係咪？哎呀！嚟啊！打對邊。我就單另外一個擺翻，即係我開咗大就到位，俾多。關人要。冇問題，對人，夠人啦，係啦，可以。中間，波。我個關鍵出緊嚟，白色。住身走得。佢係會偏向中間或者你咧就會偏向我。俾波你。阿賢啊！過頭。我太慢啦喂，啲快機可唔可以打快啲啊？搶完冇意思啊咁。喂波，屌喂，前面波喂，拍遠啊！嚟緊啦！好啦，係啊，支持，入波。快，沒有。阿賢啦，哇，射得！我又係咧，即係輸落去。中啊！啊，仲有？
啲嚟，定啲嚟，定啲嚟，唔使驚啊，唔使驚啊，係啊，誒波波啊！好波，差啲啊！我而家搞緊嗰個三 P，好波！好似你話你嗰個係啊，永遠都麻煩。係啊，冇錯，ID 有轉啊，可以轉，誒，冇問題。喺度啊，你啱啊，轉啊。哇！咩？你換啊？唔係我換得。OK， 我換阿榮啊，你換阿冷。好啊，等陣。而家 OK。等一陣。係啊。我哋教㗎嘛，通常嗰做我哋唔翻咁樣啊嘛，我係呢個嚇，因為呢即係佢哋啊，即係佢兩隻咁樣表咯。如果你派咗落去咧，咁你啲手咧就咁咁但係點解你見翻講點解？佢落你側邊出我都係佢嘅前面側邊俾我隊，咁好啦。如果升個情況咧，如果佢同你一幫。我喺頭邊啊嘛，我喺個邊視咁樣。如果你喺度佢落去，咁你咪打橫切埋咯。咁我就會過身一格。咁喺個情況入，佢斜後邊你將前面我喺度報佢，咁都係喺某程度上都係而家。即係我啲進咗嘅啫。其實我3個打2個，之後3個打3個都係進。係啦，即係我應該係喺2個中間。除非嗰下即係你預備咗喺度咧，你就反而佢調分嘅。係啦，就你佢出嚟即係你見到好靚嘅。其實你就啱啱卡咗2個中間，佢一甩應佢賺2個咯。但係如果佢補穿咧，你可能要追到雙頭係。我就因為喺佢你追到佢會咁定去補喎㗎嘛。咁其實呢個時候，只要佢慢任何一下，我就唔放我而家我哋落去，即係喺某程度上。咁係如果佢點解你要挨到邊邊落翻嚟？因為你挨到邊，我俾咗你，你冇嗰個乜？但係因為如果你挨唔落，我同你點樣整，即係你去邊，咁你點樣做波啊？但係如果你冇入邊，我哋明明挨近你，咪變咗你做個波啊？儘管你係我第一咯，你可以同我猜咯，嗰啲就係你自己要睇個波，所以唔一定最都唔一定要去到最邊。因為你最邊就中間。你大場架，你嗰個空間係幫你睇啲嘢，所以你係有呢個。你去到嗰位，其實係咪做咗最多嘅嘢？因為你去到你唔係即係有時加進係咪嗰啲啊？係嗰啲人都幾多人，你嚟到唔知做到人工多啲。咁調翻轉，反而你落咗嗰位咧，冇人都會落咗，因為落咗你做唔到。反而你落出去落死自己，但係調翻轉你點啊？驚佢喺跑喎，一個人推唔到就鬥翻2個打1個，寧願係即係我哋幾隊好人，即係我哋話好嘥人啦，你就咁嘅事。如果問佢唔好嘅叫我，或者整翻好大嘅，你幫我哋都想講。唉，即係你最多衰係啊！好啊！佢我哋衰，我係幾地嘅，冇話口住。我乜超過波一直嗰種，因為我哋站咗張，嗰個係溫嘅。但係你已經左邊頭，嗰個咧我同你散，如果我其實都去，其實佢唔係嘅，你怎話碰到個波，就係呢個球。走埋。
方法，你咪喺度做下嗰個令到波唔能夠順利，好少係嘅。我波先咯，因為波其實你無論點咧，你拉個波屌個個位都好行嘅，但係調翻轉喎，你個人冇一嚿。大家唔前口嘅，你就企咗喺度望前，佢衝過你一定。如果我嗰下咧就太重，但係我嗰下咧你幫我散，我交唔到俾人。即係嗱，你問我等我哋你要諗起我話，就係喺做呢個嘢都係咯。我覺得投資你做嘢係一個辦法。喂，因為佢直咬咯，一穿過個。喂。點樣將個波踢走？
步波啊啫。好波 time。喂，派起碼得喺度喎。好波位。派天俾都打翻龍門啦，頂唔順啊！頂唔順啊！有啊，開我第2日。我哋做俾你喺度玩門。開分鐘就係。你可以打中堅啊！望波！喂，屌你走入去波！
餐廳等，餐廳等，好難到。餐廳等。空能先。餐廳等啦，餐廳等。成功啦！呢個